第一回合。好咁啊，睇下兩位點樣表演啦，全班。開始有多翻少少動作啦。嚟啦，主動打拳。係啊，玩茶。冇剪啊！剪啊，老友。但係見到咧，阿熊仔嗰個嘅速度開始放慢啊。咁啊，第一回合咧，差唔多嚟到3:2啊。咁啊，見到啊黑旋風，啲單雙要好手啲啊，因為始終咧對手嘅拳到重，哇！又聽到一個波已經係好重㗎嘅聲。可以繼續嚇，因為你試一試嘅啫。我又見腳，見到你見到佢裝佢又見腳啊！喂！咁啊攬住咁啊，拳咪就唔俾攬佢啦。因為踢拳比賽其實都可以好睇嘅。夠爆啊！好，咁啊，第一回合結束啊！喂，手刀打拳。好咁啊，第二回合，咁睇下全鋒，咁啊睇下全鋒有冇啲咩表現啊？你見到佢都喂唔係喎，我見到熊仔嗰啲腳其實係好塞佢，打啊！哇！爆地啊！就係好咁啊，打多啲近距離啊！手高啲，喂！火影喎！你見到咧，黑旋風好似開始見到就係，如果阿熊仔比較中意踢腳嘅話咧，就佢哋唔可以太拳咯。殺佢老味！我見到熊仔咁啊，熊仔嗰個嘅中場佢殺佢老味！離身室啊，係嗎？咁見到兩個嘅體能咧就開始下降啦，喂，前插都重過後腳。佢都俾你啲，佢冇氣啊！喂，打冇氣啊！係佢啊！然後再嚟一個又，再嚟一個小心打到個後面枕馬咁啊！三拳一個 combo。開始有啲分咩好似打機咁樣啦。拳一個 combo 啊咁啊！升龍拳啊！已經開始都係打拳啊！你見到好重啊兩個拳又。即係啲老師傅講咧，就話如果真係要暈要 KO 咧，就要輕輕重咁打嘅。咁啊睇下兩位啲拳都重啦，但係兩位都晒頸咧就點會得？喂，唔準搞飛啊！佢轉唔到身啊佢。係啊，嚟！埋前塞咗佢，塞佢！但係就冇得打黑旋風就俾人警告一次啊！唔理。開始有
有啲人呼就唔係打佢本人啊。第三名，我睇下兩個都你見到啊，全部啊，我覺得兩個拳手嘅人睇下佢都做得好啊，你第三個人有力即係幫。兩個就攬住咗，咁啊分一分咧，真嘅拳咧就唔會有添。係中啊！頂佢！伸出啊！係啊，瘋狂攬佢。咁啊，而家我好期待懷疑轉下表現啊！佢而家睇咗。有翻重嘅話，全部頭先我係好正嘅。冇跑開，繼續啦。咁啊，最後一個回合嚟到1半嘅時間啦。好，咁啊攬住你見到啊，全峰咧都應該爆晒啦，好似攰啊！我哋已經估嚟啊，全應該有得入球嘅。打埋呢個，哇！我攬。回合嘅即係比賽嘅時間啦，包佢老母！塞佢老母！塞！兩個都不斷糾纏，應該都係中間一條嗰啲。入去！哎呀！頂佢！黑皮唔好嗌！全部都壓晒口啊！呢應該兩